發覺用呢一招，你個仔咧就會好樂意源源不絕送禮物俾你。我仔人生第一次送嘅禮物俾我咧就係呢一嚿石頭。佢話：媽咪，呢個係心心嚟㗎，送個心心俾你啊！跟住我個反應就係好開心，高八度咁樣同佢講：哇，好得意啊，係心心嚟㗎，多謝你啊，送俾媽咪啊！之後嗰接二連三嘅日子呢，我都相繼收到唔同嘅石頭啊！佢每次都好開心咁樣送俾你啊！送俾你啊！然後有一次返教會咁啊，派聖枝啦，聖枝咧即係呢啲祝福咗嘅橄欖枝。嗰日我咁啱就唔舒服冇去到，所以咧佢就攞多咗一支送俾我。去完 church 返到屋企咧，佢就衝入嚟我間房度，好興奮好開心咁樣，媽咪俾你㗎！俾你㗎，跟住我個反應係：哇，咁啊，俾我㗎！跟住佢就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佢個表情係非常之喜悅。佢話：係啊，係俾你㗎！今次母親節咧，學校同佢做咗啲花啊、卡啊咁樣。如是者佢又係見我喺房度行出嚟咧，即刻好興奮咁樣衝埋去張台嗰度。係啊，你係咪有嘢？送俾你㗎，送俾你㗎。多謝，係咩嚟㗎？係花。Thank you。仲有啲咩要送俾我啊？呢個喺學校度啊。哦，係講咩㗎？呢張卡係講咩㗎？係快樂啊！跟住我又係好 dramatic，好開心咁樣同佢講：好㗎，太好啦，多謝你，開心啊！我發覺用呢一招，只要你收禮物嘅時候表現得異常咁開心，好興奮，好鍾意，你個仔咧就會好樂意源源不絕送禮物俾你。咁當然啦，表達誇張啲啫，都真係開心嘅。今日係母親節，如果你問我最好嘅禮物係咩咧，就係俾我瞓下啦。Social media 啲嘢點啊？啲 post 點啊？一早 schedule 咗啦。如果你係一人公司咧，真係要用排程功能，咁先至唔需要咧喺禮拜六日都去做嘢。Happy Mother's Day！